大家成日喺電視咧都聽到話插喉啊，要駁呼吸機咁樣，究竟插喉係點樣一回事呢？今日咧就示範俾大家睇。我呢個頻道咧主要用啲輕鬆簡單嘅方法咧解釋一啲複雜嘅醫學問題嘅。咁如果你未訂閱嘅話咧，都請你撳翻個訂閱掣，撳埋個鐘仔。太過技術性嘅嘢咧，都唔同大家講太多啦，因為大家都冇興趣嘅。咁我哋最起碼咧要嘅工具咧，咁第一咧就係呢個叫做 Laryngoscope。叫咽喉鏡啦，主要咧就擠入病人個口裏面，等條脷咧就唔好阻住嗰個氣管啊、聲帶嗰個位，等我哋直接可以睇到聲帶，就將啲喉插入去嘅。咁講得係插喉嘅，咁當然亦都要有條喉啦。咁我哋咧就要有一條我哋叫 endotracheal tube，即係話擠落氣管嘅膠喉嚟嘅。個尾嗰度咧就有個氣球咁嘅嘢，呢邊咧我哋駁呼吸機嘅。氣球有咩用？等間咧就講俾大家知。一般我哋做法咧就會用左手咧就揸住呢個嘅 Laryngoscope， 咁跟住咧就滲入嗰個病人個口裏面，跟住咧就用右手咧將呢個氣喉呢個 endotracheal tube 咧咁就擠入個病人嗰個氣管裏面嘅。呢個 Laryngoscope 咧主要就係幫我哋咧就將嗰個脷啊下顎將佢撳低，令到我哋咧插喉嘅時候主要咧我哋要即係喺個口嗰度咧，我哋喺呢邊望入去咧，要睇到嗰個氣管。咁氣管裡面咧就好易認嘅啫，有個聲帶喺度嘅。咁呢個咁嘅熒光色嗰個就係個聲帶啦。咁通常咧我哋要將條管咧就即係通過呢個聲帶入少少落氣管嗰度固定咗咁先得嘅。呢個咁嘅 Laryngoscope 咽喉鏡。佢上高咧其實有盞燈嘅，咁呢度有盞燈，咁變咗咧，我哋擠咗入去嘅時候咧，咁嗰盞燈咧就幫我哋照到個聲帶，睇住咧，咁就唔會話插錯。唔熟手咧，好多時一插咧就插咗去食道嗰度。咁如果擠咗去食道嗰度咧，咁你喺呢度泵氣嘅話，駁咗呼吸機咧，個食道裡面咧就充氣，咁跟住咧就谷住個胃咧，個胃就會越嚟越脹，冇氧氣加到落個氣管嗰度咧，咁當然嗰個缺氧情況就會越嚟越嚴重啦。通常我哋咧就會將呢個氣管鏡咧就慢慢咧就小心咁樣滲入病人嗰個口腔嗰度。咁通常呢個咧有個棘位嘅，即係條脷後邊呢度咧就有個軟骨嘅，呢個白色呢個 epiglottis 呢個叫會厭軟骨啦。咁個作用咧其實咧就有少少係冚住個氣管嘅，因為當我哋吞嘢嘅時候咧，咁因為好容易吞錯喉噶嘛，咁平常咧佢就有啲斜地咁樣，咁擋住個氣管，變咗吞嘢咧就冇咁容易咧就吞落氣管咁就捉住啦。咁所以個作用係咁，但係咧佢插喉嘅時候咧就會阻住我哋睇個聲帶啊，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用 Laryngoscope 咧就將脷啊或者呢個會厭軟骨咧就將佢拖上啲，咁變咗咧我哋一睇咧就睇到個聲帶，就容易做呢個插喉嘅程序啦。咁我哋咧就小心將個 Laryngoscope咧就慢慢滲入去病人嘅口腔嗰度，咁壓住條脷咁樣嘅。咁就通常咧就喺呢個凹位嗰度咧就勾住咗咁樣。咁勾住咗之後咧，我哋就輕輕咧就將佢咧就拉上去上面。咁拉上面咧，咁咪呢度全部呢啲結構咪褪向上，咁我哋咪容易睇到嗰個氣管啊聲帶個位咯。咁所以咧就我哋輕輕咧就將佢拉上啲，拉離開咗，咁有個空位。咁我哋咧就即係正常嚟講咧，呢個燈咧就會照到個聲帶，咁聲帶就會好清楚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插喉。咁我哋咧要攞條喉先。咁嗰個喉咧，我哋叫 endotracheal tube 啦。個尾嗰度咧係設計到有個氣球嘅。咁個氣球咧就愛嚟固定喺嗰個氣管裡面嘅。咁當然我哋插入嘅時候就唔會打氣住嘅。咁呢個氣球係扁嘅，咁咧就通常咧就要插咗落去咧先至會泵氣。咁個做法上就輕輕咧就喺嗰個 Laryngoscope 側邊嗰度咧就將呢個喉咧就慢慢滲入去。咁慢慢滲入去。咁咧要睇到個聲帶咧要穿過個聲帶嘅喎。咁我哋咧就穿過個聲帶。我哋咧咁穿過咗個聲帶，咁氣球都要穿過個聲帶啦，氣球嗰個位。咁咧，我哋就將佢擠到喺聲帶落少少啦，咁個位置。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慢慢咧就將嗰個 Laryngoscope 咧就拎走。
咁我哋點樣知道位置啱呢？咁我哋可以攞個聽筒咧，就喺病人個肺兩邊嗰度聽下氣喉嗰度咧，就可以駁一個好似氣球咁嘅嘢咧，就泵啲氣落去，咁聽一聽咧個肺兩邊有冇聲。如果個位置係啱嘅話咧，咁我哋應該聽到咧個肺兩邊咧係有啲空氣入嘅聲音，咁個位置 OK 啦。我哋需要駁嗰個呼吸機喺呢邊駁呼吸機，咁啲氣梗唔希望佢話噴咗出嚟跟住流翻出嚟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將呢個氣球咧就泵脹咗之後咧，佢就會固定咗喺度，咁變咗咧就喐唔到噶啦，咁就唔會話漏氣咁樣啦。咁呢度咧有條藍色嘅線嘅，咁呢條藍色線咧其實佢就特登加落去嘅。咁因為咧，如果我哋即係話都唔放心啦，喺即係聽肺嘅時候都唔係好肯定係咪真係落到個氣管嗰度嗰條喉，咁我哋可以照個 X 光。照 X 光嘅時候咧，其實呢條咁嘅藍色線特登加落去 X 光嘅照完之後咧，係睇到呢條藍色線嘅，我哋就大概預到咧嗰個氣喉個尖尖嘅地方咧去到邊度，咁我哋就知道咧個位置啱啦，咁啊即係多一重保險可以 check 咧個氣喉嘅位置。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咧 ，Boris Johnson 已經第2日喺 ICU， 話就話佢咧就唔需要呼吸機，不過咧以英國入 ICU 嗰個數字嗰個死亡率咧，差唔多咧佢好似 Boris Johnson 咁嘅年紀嘅人咧入得 ICU 咧，差唔多淨係得一半人可以出得翻嚟嘅，咁啊希望佢吉人天相啦。臨尾都提一提咧，我就啱啱開咗個 Instagram 嘅 account 就叫做 Dr. West Kindergarten 嘅，有一啲比較瑣碎嘅醫學問題，咁譬如話呢排都好多人會問咧，個 Ivermectin 嗰個寄生蟲嗰個藥咧係咪有效？咁因為咧唔係太多嘢講，所以咧我都會拍少少好短嘅片咧，就擠喺 Instagram 嗰度。大家有興趣咧就下低有條 link， 咁啊可以咧就 click 入去睇一睇。咁 Instagram 上高咧就都會分享一啲比較生活化嘅嘢啊，貓片啊，或者啲生活嘅相咁樣嘅。今日就講到呢度先，下次再見，拜拜。